總價40幾萬，首期5至7萬蚊就可以攞低呢套3房2廳1000尺豪宅單位啊！咁依家 fans 嘅話呢，仲要送埋個產權車位俾你。咁我哋睇翻我哋出邊個景觀啦，個景觀係非常之靚仔嘅，係有別墅景啦、洋房景啦，以及我哋湖景啦，係3景一體嘅。咁我哋樓盤嘅話呢，仲要有埋業主樓巴往返香港，非常之便利啊！成個小區已經係現樓狀態啦。咁樓下嘅商業配套呢，已經全部搞掂晒噶啦。咁入到嚟房間呢邊嘅話呢，我哋嘅左手邊位置呢，就係我哋嘅長輩房啦。長輩房呢邊窗台呢，都係全贈送嘅。咁右手邊呢邊嘅話呢，就係我哋嘅呢個洗手間啦。咁洗手間係做咗呢個乾濕分離嘅，係啦。咁入到嚟入邊呢間細房嘅話呢，就係做咗一個創意空間，半買半贈送嘅。咁如果中意打麻雀嘅朋友呢，可以改造成為麻雀房啦。咁入到嚟我主人房嘅話呢，係帶埋洗手間嘅。咁主人房嘅空間呢，都非常之大，同埋呢邊個景觀呢，係非常之靚仔嘅。